大家好，我係周柏河。我今日咧想同大家去分享呢個嘅感受。咁是由咧，因為我就喺 YouTube 頻道上面咧睇到一位 YouTuber 啦，佢就談論一度佛教嘅修練同埋神光門修練嘅分別。咁呢個 YouTuber 咧係我朋友嚟嘅，亦都曾經訪問過我。佢咧就學識好廣博，而且人脈好多，喺世界各地咧都曾經咧都去訪問過唔少人㗎。咁所以佢嘅經驗咧係可以大家值得去重視下嘅。咁佢咧訪問有咁多經驗之後咧，佢忽然間發覺喎，佢話我哋神功門嘅演法啊，同埋個理論咧，有少少唔知點樣嘅，唔係好妥喎。咁佢話咧，後來咧，佢個人選擇咗咧係以佛教修練為主。咁呢個當然係佢自己嘅選擇啦嚇。咁但係咧大家咧可以喺 YouTube 頻道上面咧揾到呢個傳聞咧，大家細心去睇一睇。咁然後咧佢自己去參詳一下，唔好受我言論嘅影響。咁我睇咗之後咧，我心裏邊咧就有啲意見啊，所以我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分享一下我所提出嘅問題啦。咁佛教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宗教，尤其是佢喺印度傳入中國之後，受咗幾百年中國文化嘅影響，成為一種好好嘅宗教，值得中國人去學習同埋崇拜。不過咧，佛教係講空嘅，空意思即係話不着啊嘛。咁但係好多而家嘅人咧，用佛教咧去求財喎。咁如果你用佛教求財，咪同個教義唔啱咯。佛教亦都唔係一個宗教，佢只不過係一個思想理論嚟啫嘛。佢教人點樣做人，點樣做一個好人，點樣做一個生活得好愉快嘅人啊嘛。咁所以呢個咧，大家要知嘅。咁仲有咧，佛教咧，如果你要做嘢啦，咁佛教做嘢就係因為佢會修練啦，佢嘅修練咧就全部都係靜坐啊、誦咒啊嚟做修練嘅。咁佢亦都接受供養接受供養，對人做嗰啲祈福法事咁樣。咁佢屬於一種內向型嘅宗教，遇到驅邪等等嘅問題啦，佢就會用咩去做咧？佢就會用勸喻咁嘅方式去做嘢嘅。咁好啦，我哋道教咧就同佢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地方，尤其是係神功門。神功門咧係中華文化嘅一部分，係源自道教同埋地方嘅民間信仰而組成嘅。佢有別於所謂正統道門裏面嘅儀禮。我哋咧就係依歸一個大神，借用大神賜俾我哋嘅力量啦，去幫世人做事嘅。咁咧以我哋計咧，我哋離開咗呢個大神嘅指導同埋過法咧，其實我哋係做唔到任何嘢嘅。我哋一定要跟依個大神嘅。我哋有一個好完整嘅法門啦，去解決老百姓嘅問題嘅，例如官非啦、治病啦、驅邪啦，同埋生活上遇到嘅難題啦，我哋都可以用我哋法術去醫好佢，或者令佢改善啦。咁不過我有一點要強調嘅就係咧，現代人咧有病一定要睇醫生。如果你係邪病嘅，當然冇問題，即刻可以解決。但係如果你牽涉到生理病痛嘅話咧，我嘅意思就係一定要先睇醫生。睇完醫生，如果醫生醫得好嘅，恭喜你；如果醫生咧係束手無策嘅咧，咁我就會插手去幫佢，希望能夠用我嘅力量咧，能夠幫到呢個人。咁或者咧，佢一方面睇醫生，佢一方面用我哋嘅法術咧，令到佢個病情迅速治好，
或者撞到一個好醫生啊等等。咁好啦，咁有啲朋友話咯，喂，呢啲會唔會係醫生好嘢啊？唔係你哋好嘢啊？哦，咁呢個我唔敢排除醫生唔好嘅，但係因為咧，我嘅態度就係、只要醫好呢個人，不論佢由邊個醫好，都係好事，都係應該我哋讚賞嘅。功勞屬於邊個咧？冇問題㗎。但係另一個方面嚟講喎，凡事要感恩，有人幫過你，你都要去感恩。先知用個力去幫你，咁你好翻之後咧，你應該都存一感恩之心，呢個先係一個正式嘅路徑嚟嘅。你一定要多謝先知佢哋嘅庇佑。如果遇到驅邪事件嘅時候咧，我哋咧亦都先用勸喻嘅方式。如果勸喻唔成功，我哋先會作法去將佢消滅佢。如果係邪師嚟犯嘅話咧，我哋亦都可以用法術咧將佢趕走。好啦，道教嘅觀念咧係一切虛空嘅，我哋只不過做人嘅人生盡人生嘅責任，就唔需要講我哋有咩嘅條件咁嘅。神功門嘅功夫咧係外向嘅，我哋修練正果嗰度咧就唔係日夜念經咁簡單。我哋以法制人，如果以制世嘅事件做得越多咧，我哋嘅功力就越高，福德越厚，甚至咧可以名列仙班，與宇宙同化都得嘅，即係所謂嘅成仙啦。另一方面咧，我要強調一點咧，我哋做修道咧離唔開個經濟嘅控制，即係財。財咧係生活嘅基本支出。我哋嘅先師係容許我哋去收取基本費用，以維持我哋嘅運作嘅。但係佢唔準我哋斂財嘅喎。如果弄虛作假，為惑百姓而得到嘅財咧，必遭天譴。呢大家要記住。好啦，嗰個 YouTuber 嘅師傅對於有啲師傅嘅批評係純粹佢個人意見因為事實上咧，樹大有枯枝人心難測。我哋唔排除有啲人咧係有歪心嘅，不過我哋唔能因為有部分人有啲不當行為咧，就抹殺咗其他嘅大師嘅高風亮節、濟世之心。好啦，今日我同大家所分享嘅就係咁多，希望大家能夠關注我，點讚留言，咁我下一期再同大家見面，多謝大家。